呢個樓盤咧係一個唔算好熱門嘅大樓盤，但係呢個樓盤咧有好多大家都好容易忽略嘅優勢嘅喎。佢呢個位置咧就係位於鼎湖 CBD 萬達廣場，大概500米度就到啦。行路過去咧大概都係幾分鐘時間啦。而且咧樓盤旺中帶正，整體嘅樓宇嘅設計咧大氣美觀又襟睇，一睇落去咧就好似喺附近嘅樓盤突顯出高端氣派嘅感覺啊！今期咧係我哋嘅探訪頻道啊！大家好，我係探訪頻道嘅主持人德成啊！今日咧我哋嚟到大灣區肇慶鼎湖區錦繡春江嘅樓盤。好啦，隨住鏡頭，我哋一探究竟啦！呢度係我哋嘅錦繡春江嘅主入口。咁隨住鏡頭一齊入去小區睇睇先啦！咁而家我哋就上去3棟嘅單元睇睇我哋嘅一啲嘅戶型啦。好，呢邊請。好啦，咁而家咧我嚟到一個72方嘅精裝單位咧，就係2房2廳嘅。咁然後咧，因為呢度咧我哋係精裝單位啦，所以我哋目前嘅廚房咧係一個精裝嘅配置啦。好啦，咁首先咧，我哋睇廚房咧，佢係一個7字形嘅廚房啦。佢開發商咧就會提供咗咧，就係有我哋嘅洗手盆啦，我哋嘅洗衣設備啦，另外仲有一個就係抽油煙機啦，另外咧就係會有我哋嘅消毒碗櫃啦，都會配備俾大家噶啦OK。好啦，咁而家嚟到我哋嘅飯廳啦。咁飯廳咧就係咁位啦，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做一個飯台啦，都配備到我哋嘅吸頂燈啦，都會配備好啦咁至於呢邊咧就係翻就係我哋嘅客廳啦。客廳咧我哋配備沙發嘅話咧，我哋可以係放沙發喺呢邊啦。咁至於咧我哋嘅背景牆咧就係電視櫃咧都係放對面都 OK 噶啦咁嚟翻呢邊位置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我哋嘅開放式嘅一個陽台啦。咁因為咧開發商考慮咧對面就係馬路嘛，所以呢邊咧會有一個風窗嘅設計嘅。咁然後鏡頭翻過嚟，我哋睇翻側窗外嘅景色啦，都睇翻到就係我哋向南啊，嗰邊就係西江啦，仲有一啲嘅山景啊，景色都相當之一流嘅，好正啊！咁如果喺呢度購買咧，相當之唔錯。好啦，再翻呢邊呢邊咧就係我哋生活區啦。咁包括咧就係2個房間啦。咁首先正對面就係我哋嘅工位啦。咁工位咧，我哋開發商咧都提供翻就係淋浴設備啦會有淋浴設備啦，仲有就係我哋嘅洗面盆啦，洗面盆啦，仲另外就有我哋嘅鏡啦，另外就有馬桶都會配備得俾大家噶啦。咁喺我右手邊咧就係一個主臥主臥咧，咁我哋呢邊嘅都係向南邊啦，所以因為都係考慮到個南邊係靠街景所以呢邊度有風窗嘅設計有風窗設計。呢邊有一個比較大少少嘅一個飄窗相當之舒服嘅OK。咁翻對面呢個房間咧，對面呢個房間咧就係一個多功能嘅房間。咁你可以設計為呢個客房啦，又或者係書房嘅，因為採光比較好對住呢邊，你望望陽光一流入嚟，所以呢啲咧就可以設計翻特別呢幾擺設咧，我哋可以喺呢邊放個就係書台又甚至係嚟放其他嘅櫃都 OK 嘅，幾靚正好啦，咁再翻出嚟我哋嘅整體睇翻我哋現場啦，都4平8穩啦，四正啦所以嚟到呢邊購房咧，我覺得係相當之推薦嘅。咁啱先咧，我哋睇到咧就係一個72方嘅2房2廳嘅精裝單元啦。咁當然啦，開發商咧仲會俾另一種選擇俾你嘅。你可以一種咧就係啱先講嘅精裝購買啦，另外一種就係毛坯購買嘅。咁至於毛坯購買，最後咧會點樣嘅設計，點樣嘅配置咧？你可以有咩需要幫助、需要協助嘅話咧，你可以諮詢翻我哋，德成幫到你